好包，開始。有咩好嘢啊？新十日，又買手機啊！係依家啱喎，啱嚟喎。做嘢啦，我哋都因為呢個係斬晒，即係哦，即係收晒先斬，跟住就就係你見係啊，見到呢個啦，見到咗所以揼煲翻嚟，跟住就上嘅時候就街頭，即係上嘅時候呢隻手就喺後面隻手嘅，即翻得二蚊啦。係啊，即翻得2蚊啦。好啦，跟住曙光度分。冇差。你冇咗個，你夾硬揾咗呢個做硬食咧，呢個就唔差啦，你冇計。好靚。係啊，硬埋我。賣唔到喎，如果係咪？你唔使埋咁多人㗎嘛，但係你頭先點解個菜咧，你一硬食咗啊，跟住就夾硬嘅呢一下嚟達前佢要變咗我啊嘛。夠鐘。